啊，一到咗暑假，咁啊，其實好多香港人都會同我一樣嘅，咁啊，中意咁啊，翻下鄉下啊，咁啊食下嘢啊，浸下溫泉，打下卡咁樣啦。咁我今日咧，咁其實就係喺咩咧？就喺呢個知河縣啊，琵琶湖附近啊，咁一個小嘅鎮仔啦，咁啊叫做草津市咁樣嘅。咁我今日咧就揸車咧，就而家咧就會落去大阪啦。咁啊揾一位咧，咁啊最新咧移日啊，喺移日嘅一位香港人嘅大師兄啊，咁啊同佢吹下音響經啦咁樣。咁啊我都會問下佢好多，咁啊究竟喺日本玩音響會遇到啲咩問題啊？喂，點樣解決啊？等等啦。咁其實呢啲題目咧，我都好有興趣想知嘅。咁啊喺我而家呢度咁啊揸落去大阪，大概都要揸2個鐘頭啦嚇。咁啊香港人嘅家訪片咧，大家見得多啦。喺日本居住嘅香港人家訪片咧，我都係第一次拍嘅喎。咁啊究竟係點咧？咁樣，喂，出發！由知河縣啊，咁啊揸車落大阪市咧，咁啊走呢條京阪高速啊，咁好在嗰一日咧就唔係話太過塞車啦，咁啊比預期中咧就仲快咗少少時間咧，就到咗呢一位師兄嘅屋企嘅。喂，好高興認緊佢，唔驚啊，下個月仲好好嘅。喂，係又到咗 Lab Channel 時間啦！喂，今日咧好開心啊！咁啊，我就係當然而家梗係唔係喺英國，又唔係喺香港啦。咁你見到我隔離呢位仁兄，咁啊就係知我而家就係喺大阪啦。係史 Sir 啊，係啊，史 Sir。你好，喂，大家好啊。係啊係啊，喂，咁既然啊嚟到阿史 Sir 嘅音響房啦，咁啊梗係又要聽下嘢啊，吹下水啦。喂，其實史 Sir 我諗咧，因為我諗到好多話題咧，同你吹啲乜嘢好啊？咁嚟到日本，喂，梗係吹翻啲日本元素嘅嘢啦。梗係啦，冇錯啊。係我哋呢個唔係用日文傾偈㗎嘛。梗係廣東話 sorry。我睇下有時間先加。呢個日文有限公司啊。係冇問題冇問題，慢慢你煮多半嘢。得，明白。好啊，喂，咁今日嗱吹開日本嘢嚇，又要同音響有關嘅。係。咁你知我啊中意咧唔係報喜不報憂啊，報憂不報喜㗎啦。咁我就反而想問翻史 Sir 你啦，嗱，喂，咁你都住咗喺度都半年幾啦。咁啊，喂，有啲即係喺玩音響上邊喺日本咧，唔好講好嘢好多師兄講咗啦。喂，有啲乜嘢麻煩嘢，即係你會面對，咁但係又要點樣去解決咧？咁樣嗱，好多嘅其實應該嗱呢一間房就好係開心啦。我呢見到其實入嚟見到都好開心嘅，好開心一件事。好開心，因為其實我呢度大概 around 85尺度啦，即係如果用即係9貼啊，大概85尺度啦。咁就最大嘅問題，即係當然第一有地方玩，但係其實如果大家聽到呢一度咧，如果你後製冇撳聲嘅話咧，都仲聽到有啲回音嘅，有啲比較空洞嘅位嘅。咁呢個就正就係日本一戶建存在嘅問題。咁因為一戶建第一樣嘢就4埲牆，一定係木屋嚟㗎，成間都係木屋嚟㗎啦。根本就係木屋啦，英國都係。咁當然係有石屎屋嘅，即係喺日本有石屎屋嘅就貴好多嘅。咁就應該你當如果起嗰陣時就貴多2-3千萬 yen 到啦，咁樣。咁呢度大概4000零萬 yen 啦。如果淨係棟樓嘅話，OK。咁所以就全部木㗎啦。咁佢嗰啲木就因為本身都大家都知啲木本身嘅構造中間都會有氣窿啊。咁樣啦，咁變咗你點樣整其實都係會有空洞嘅。咁當然你見日本咧，點解有啲人會好好聲啊咁樣？我頭先都同你分享，如果佢成間屋做晒瓦通紙嘅。咁啊一定得嘅，咁但係你知如果做瓦通紙咁間屋就唔係屋嚟啦。OK， 咁啊我老婆一定唔俾，老細一定殺人啦。咁所以冇辦法之下咧，咁啊盡做啦，唯有盡做啦。咁就知道之後就 thank you 啦，好多謝啊 Peter 啊，或者好多唔同嘅朋友啊，都俾咗好多意見我嘅。咁就做咗一啲acoustic 嘅嘢啦。咁當然之前我嚟嗰陣時咧，亦都已經做咗一啲㗎啦。即係譬如話我入伙之前 OK 叫呢度嘅裝修師傅，即係日本嚟講叫業者啦。咁就喺呢度啲牆紙咧，就重新揀嗰啲比較佢可以吸音啊，亦都係。頭先冇都係甩甩突突啊嗰啲。係啦，嗰啲回彈力就即係變咗嗰啲比較高啲啦，擴散好啲嘅一啲牆紙做咗㗎啦。OK，咁敲埋其實都有啲唔同。係。咁另外就係嚟嗰陣時候，因為喺香港，即係我諗如果睇我之前條 channel 你幫我 refer 翻上去啦嚇，即係睇我條片嗰陣時候咧，亦都知道就係話我喺呢度其實喺香港帶晒所有嘅器材過嚟啦。咁就even 我嘅後面嗰啲牛肉粒啊，或者麗聲雷達啊咁樣，其實都set 過晒嘅，喺度 set 過晒，攞晒雷射尺啊，去度晒所有位啊，長闊高啊咁樣度晒嘅。咁啊，但係其實都
麻麻地滿意。咁因為其實始終就係話呢一度就你見到啦，就都係結少少長方形，但係如果你就好似一個正方形。我暫眼望。係啦，好似正方形，即係雖則而家你見到呢個位都係有少少長方，但係始終就如果咁樣正方形嘅話咧，好聲得去邊咧，大家都估得到嘅。咁啊，另外頭先講就係話嗰個木啦，咁變咗佢啲聲啊，相對比較嗱敲落你冇錯，比較空洞㗎啦。咁變咗就係話都頭先講 Peter 幫手，即係亦都問到唔同意見，咁做咗幾樣嘢咁。遲啲其實我條片應該早號會出嘅，早號會出嘅。咁就後邊就。多謝阿 Peter 介紹嗰個 Square 啦，OK 前後做咗啦，OK 同埋就係兩邊就自己揀咗 Yamaha 嗰隻 CT2， 係啊，佢都好中意呢隻。喂，呢塊板真係好出名㗎！我見即係點解咧？我見好多日本嘅音響展，好多房都係用佢。你之前同我講話大阪又好，東京又好，音響展全部都係用呢一隻。係啊，冇錯，好多知名品牌都用。係啦，咁另外上網如果大家睇嘅話，應該見到就係主力啦，其實佢哋係 for 一啲鋼琴房裏面用嘅一個隔音設備嚟嘅，或者反射吸音啦嚇。咁但係就即係佢哋係成間房，無論牆身又好反射位又好，全部都呢隻嘅。咁但係冇可能㗎嘛，即係喺屋企冇可能做呢件事咁。冇話唔得，咁做完之後又係始終即係翻唔到屋企咁解。屋企就係屋企嘅，我成日覺得就唔好話即係太過整到太過咩嘅。咁所以就盡量我哋即係我自己希望有啲物理嘅位，即係其實未執完啦，我嚟嘅都係半年多少少啫，我2月先過嚟啫嘛。咁變咗其實啲 CD 啊、啲 Blu-ray 啊嗰啲都未拆箱。咁啊遲啲可能喺呢邊個架咧，可能我遲啲會擺滿晒啲 CD 啊呢個位啊。咁啊另外盡量啲物理嘅嘢就填滿個空間啊，咁令到反射冇咁嚴重啊，亦都嗰個空間感 hollow 啦，個 hollow 感冇咁勁啊，去變咗會做好少少啦。咁但係其實而家你覺得聽成點咧？嗱，我自己聽嗱音色就毋庸置疑㗎啦，喺 Condor Overture 呢啲毋庸置疑㗎啦嚇。咁啊略為我聽咧都係同英國一樣，其實我屋企都有面對同一個問題，就係嗰個好似即係都係好空洞嗰個問題。咁啊呢個問題其實都要擺，我諗都係相信要擺好多功夫喺個 room acoustic 嗰度，同埋即係透過唔同嗰啲 room acoustic 嘅補品啊嗰啲咁嘅東西啦，同埋有補品都冇用㗎，你又要揾啱個位㗎。啱。係啊，真係好似真係風水咁樣，睇翻邊個位咁樣，邊個角落咁樣，咁啊又要真係慢慢玩，幾廿萬個 combination。咁但係當然而家音色可以玩下嘅，咁啊到底史 Sir 喺日本啊玩咗啲咩補品可以提升器材嘅音色呢？咁樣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日本史 Sir 家訪 Part 2嘅播出啦。咁如果中意我哋今集嘅內容，記得 like 啦、comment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仲有史 Sir 佢嘅 channel 嘅，咁啊佢嘅 channel 咁啊除咗吹音響經之外呢，仲有大量嘅日本資訊啊，咁啊中意日本嘅你記得唔好錯過啦。好啊，咁啊輕鬆少少啦，咁啊又嚟到呢個我哋呢個答問環節啦，咁樣好啊。咁其實咧就我想回應翻啦，咁啊就係拖板嗰條片咧，因為拖板嗰條片咧就真係好多師兄其實都係非常之踴躍咁樣嘅。咁啊其中有一位啦，阿威興 Chang 師兄啦嚇，咁其實佢有個留言咧就係話110伏嘢插咗咁樣嗱，其實我可能阿師兄你打錯咗字啦嚇，咁我估你嘅意思會唔會係問話呢個拖板唔可以用喺110伏嘅國家咁樣？我估計咁嘅意思啦。咁就話如果係110伏嘅國家而有都係好多香港人去居住嘅話咧，我其實諗到就係美國同埋加拿大啦。咁我估師兄你可能住喺加拿大啦。咁當然啦，呢一個拖板喺加拿大用唔用到咧？係絕對冇問題嘅嚇，咁啊所以你可以放心。而呢個插座亦都係因為你知加拿大同埋美國其實佢大家嘅電器啦、電壓同埋用嘅插座其實都係共用嘅，所以係絕對冇問題嘅。咁我希望唔會估錯你嘅問題啦嚇。如果有估錯嘅話咧，麻煩你喺留言嗰度咧直接再問翻我啦嚇。好啊，咁啊另一位師兄啊 Yman 139師兄啦嚇，咁佢就有幾個問題問嘅，咁我逐個答嚇。其中有一個就話：喂 Peter 你係咪過咗去英國啊？咁樣戒咗啲香港音啦，咁樣啦，我估你咁嘅意思啦。好啊，咁啊就嗱，其實咁啊，我都係英國香港兩邊走啦，咁啊放心都成日都喺香港見面嘅會，放心啊。咁好啊，只係話你話仲讀咩撈戒咗香港音啦，咁樣咁啊好抱歉啦，我真係戒唔到，因為我其實對即係對粵語嗰種嘅發音咧，我會係要求我自己咧係盡量要讀到正音。
我係唔中意有一啲懶音啊嗰啲嘅出現嘅，即係舉個例，譬如話恒生銀行同恒生銀行咁樣類似嗰種嘅音，我係唔知點解我係好唔中意，即係我係會要求自己係盡量每一個粵語都係要讀到最正音為止嘅咁樣啊。咁好啦，咁啊講完笑啦，咁樣咁啊好啦，阿 Yman 師兄你就問咗一個好有意思嘅問題，咁究竟呢一隻嘅 SAA 呢一集介紹呢隻 SAA Mark II RUT 嘅拖板同另一隻日本品牌 Acoustic Rewind RTP6 Final 嘅拖板到底有咩分別呢？咁我知道師兄你就用緊上一代嘅版本 Absolute 嘅拖板啦，咁呢個拖板亦都係非常之高質素嘅拖板。好啊，咁如果你話喂，咁啊究竟佢同 RTP6 嘅拖板有咩分別呢？咁樣嗱，其實呢兩個拖板嚟講呢，都係一個純拖板。好啦，咁個分別在於，首先我講價錢上面先。咁如果你話以而家最新呢隻 RTP6 Final 嘅拖板為例啦，咁呢隻拖板講緊枕住都成2萬蚊，而呢一隻 RUT 嘅拖板講緊都係萬鬆啲啦，萬鬆啲蚊咁樣啦。咁所以咧喺價錢上其實係有一定嘅一個倍數嘅差異喺度嘅，咁啊呢個此其一啦。好啊，咁喺音色取向上啦，咁我反而想着重講翻就係因為兩個拖板其實大家嘅 approach 都係唔同嘅。Acoustic Rewind RTP6 嘅拖板啦，咁着重係用翻礦石嗰種嘅釋放出嚟嗰種嘅能量啦，例如遠紅外線啊，之前嗰集講過啦，嚟做一個電源處理。而 Audio Weepers 呢隻 RUT 拖板咧，其實佢係用一個純物理嘅結構嚟做電源個處理嗰方面咁樣嘅，所以出嚟個音色嘅取向方面咧，其實兩隻有啲唔同。嗱，我兩隻比較過啦，咁我會形容為咧RTP6。嗰方面嘅拖板出嚟嘅聲音係會比較有血有肉，有音樂性嗰方面係強啲嘅。而 Audio Weepers 呢一方面咧，由於佢利用咗物理結構嚟做電源處理啦，咁出嚟嘅聲音係會比較係 straightforward 嘅聲音㗎。咁所以兩隻嘅拖板喺音色上嘅係有差別嘅。好啊，咁另外咧師兄都會有問就話喂，可唔可以包郵寄澳門啊？咁梗係冇問題啦。咁樣既然英國都包郵寄到嘅，咁澳門咁近，梗係冇問題啦。聯絡我哋啦。好啊，咁其實今日嘅回應係咁多啦，咁啊非常之多謝各位師兄嘅一啲踴躍嘅 comment 啊回應啦。咁我哋下一集咧，我亦都係會抽選翻咧今集嘅師兄嘅一啲嘅回應咧，我下一集咧就嚟作出咧分享回答嘅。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